其實我覺得喺傳統嘅招聘會入邊咧，好多時都會吸引咗一啲對工作已經有信心啦，對整個流程有經驗嘅人。其實喺社會上有一批人可能離開咗職場，又或者未踏入職場，咁呢批人對喺工作上可能有一種無形嘅心理壓力。所以我哋希望咧係透過一個遊戲沉浸式嘅體驗啦，咁希望可以降低門檻，令招聘成為一個踏出第一步嘅工作體驗，而唔係一開始咧就被篩選嘅。其實喺個遊戲入邊咧，佢哋係會好似親歷其境咁樣經歷一啲現實，佢哋返工都會經歷嘅一啲 scenario 嘅。我覺得咧就好有趣啦，咁有唔同嘅部門咁樣啦，俾佢試下經歷下，咁原來嗰個部門係做啲乜嘢嘅，咁呢個係同我哋平時真係去公司面試咧係好唔同嘅。我覺得好輕鬆咯，同埋令到個心情冇咁緊張咯，令到你覺得喺度做嘢咧，自己好似投入喺一個比較大環境嘅國際嘅環境度做嘢。咁我覺得我過嚟返工都會係一件好開心嘅件事，因為我可以有更多嘅經驗，同埋可以見識更多嘅嘢。And I'm really into like helping people with their requests and needs, and I just want to help things go smoothly.